好嗱，係大家好，你好，馬上講你嘅需要我哋幫忙嘅你呢個故事先嗱。我知道咧，我哋要耐心啲聽你個故事，係啦，係我想講係我先生嘅事先定我遇到嘅靈異事件先定點？我唔知。好啦，OK， 因為我知你個 case 係好嚴重同埋好長 ，OK， 你中意講邊個先咧？講邊個先？我哋兩個都幫。好，明白。嗱，就我少少講我嘅背景啦。咁我同我女咧就喺2019年咧10月咧就搬入去我先生元朗個村屋嘅。係。咁咧就一連串嘅交通意外，我先生發生啦。我女原本冇陽癇症，突然間有陽癇症啦。咁同埋我遇到好多靈異嘅事，咁所以咧我就開始懷疑一啲事情啦。咁喺2021年咧，我先生咧就喺2、3月嗰段時間咧，咁佢揸電單車咧就去觀塘嗰度。咁啊突然間咧就話地下有油啦，就跣到。咁啊當時都嚴重嘅，佢成個電單車咧係砸落去度。咁佢咧就係佢話當時呼吸唔到啦。咁於是咧就有人去幫佢。咁但係佢竟然揸住個電單車翻屋企喎。咁啊咁啱我喺屋企嗰時咧，佢話俾我聽佢除唔到嗰個頭盔。咁我就心有不妙啦。咁我話你快啲嗱一聲去急症室啦，咁樣。去醫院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咁去到呢件事完咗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就揾咗一個法科師傅嘅。咁我個法科師傅咧，我想問一樣嘢啫。嗱，呢個係大家學習啦。佢因為撞車，咁你揸電單車就要除個頭盔啦。咁因為你真係唔好自己除，因為你發覺你除唔到嘅咧，真係入醫院。咁醫生話佢撞車嗰次，即係幫佢除咗，係冇事個腦係咪？個頭冇事，但係佢個肩胛骨咧就彈起咗，同埋個胸骨咧就應該係斷咗3條。哇！好痛啊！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好愛你哋喎，佢寧願咁樣都。你話當時佢係俾架電單車壓住咗噶嘛？佢揸翻嘅。佢其實應該係轉彎，然後跟住個電單車壓住咗佢，咁所以咧佢仲要抱翻起個電單車，然後跟住帶住傷勢帶車翻嚟屋企咯。唉，我直頭係有畫面啊！即係其實原來佢好愛你哋嘅家人，即係佢首先都係要翻屋企見咗你哋先。哇！好彩你哋，我想講啊，真係叫佢翻醫院咋。我頭先我真係想講，任何人喺馬路上邊俾車撞到又好，或者你去撞車都好。唔好話覺得冇事就翻屋企嘅，因為好多時就喺屋企裏邊出事。冇錯，真㗎啦，呢個係大家學習嘅樣嘢，真㗎。係啊，啱㗎。係啊，啱㗎。咁嗰次之後咧，咁梗係即刻要處理身體嘅問題啦。親人介紹咧就識到一個法科，咁我就話咗俾佢聽呢件事，於是我帶我先生去睇啦，會唔會撞到啲污糟嘢啦？呢個好正常方法。係。咁咧就去到我個法科師傅嗰度咧，我哋未踏入去，佢喺屋企嘅，未踏入去咧，原來係問咗癲神㗎啦。咁佢就話：哦，原來啲位先生係孝子嚟嘅，佢上嚟咧係想問關於佢祖先嗰度係咪做得唔夠好，係呢方面嘅嘢。咁但係其實我同我先生冇夾過，諗住問啲乜嘢，只不過係驚有遇到污糟嘢要請走咁樣啦。咁而我自己本身咧。我都唔知我自己 background 嘅，但係我個法科話幫我查到，佢話原來我前世係一隻仙鳥，即係聽得多經嘅一個雀仔啦。不過就唔知咩原因就飛咗落嚟凡間，咁所以罰咗我嘅姻緣，罰咗我嘅唔好嘅姻緣，所以呢位先生係我第2任嘅先生嚟嘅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祖先嗰度，於是佢就話教我哋要做翻祖先嗰啲位啦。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先生唔係信佛嘅，亦都唔識得處理呢啲。咁所以喺嗰個時咧，咁佢就問到：咦，原來你先生唔係原本嗰個姓嘅喎，原來今次嚟到佛壇咧係嚟咗2個祖先喎。咁呢個2個祖先咧。原來就一個就係我先生嘅祖先啦，另外一個咧，原來我先生嘅爸爸嘅祖先都嚟咗。咁佢就解釋咧，就話原來我個原生嘅祖先咧，其中有一代啊，叫做係咪一個祖先咧係燒死嘅。咁佢今次咧就要做呢個交通意外咧，係要想攞一啲好似嗰啲叫做係咪花露水，叫咩水啊？嗰啲聖水啊，我唔知咩水啊，咁咧就要幫佢灑一灑，
咁佢話其實就係要咁簡單，咁佢話做翻祖先位啦，因為我哋只係成咗阿爸阿媽嘅啫，問翻原生嘅祖先需唔需要承埋佢哋？佢話唔需要啦，今次要嘅目的就係咁多。咁我哋就完咗件事，於是就做翻祖先位啦、觀音啦、地主啦、土地嗰啲咁啦，做晒咁。咁啊諗住件事就已經係解決咗啦，係啦，已經解決啦。嗱，好多嘢發生。個後續咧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因為我知道咧係好離奇嘅情況咧，就係喺2024年嘅10月23號又有一次交通意外，唔係交通意外係我先生咧就係揸嗰啲貨 van 啊，咧就扶一個老人家上個車，因為佢上唔到佢架車，咁咧就係話感覺到咧小腿咧俾嘢捉住咗，佢轉唔到個膝頭哥同埋小腿，咁啊夾硬咧就應該係扭傷咗入邊啲肌肉，咁又咁啱得咁巧咧，阿撕裂，咁啊咁啱咧就係嗰日去接我嘅，咁啊我就聞到好大陣驅風油味，我問佢做咩嘢，原來佢成隻腳脹晒，咁當時咧我哋又係唔識得去急救室啦，過咗之後咧，咁又嚟走去問法科咯，喂，點解又嚟有啲咁嘅嘢啊？點解啊？咁，咦，原來唔係喎，原來你喺幾年前嗰個電單車嘅事件呢，你係有一個女靈一路黐住你身喎。哇！咁而黐住你身呢係幾年喎？佢依家至出現喎，咁樣。其實第一次呢，佢冇查到呢件事嘅。我講緊依家係第三次，但係仲有第二次發生嘅事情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想問講唔講得第二次啊？唔知有冇時間？講得好快脆，好快脆係啦。好，咁第二件呢，就係喺2022年嘅10月1號，我先生呢就喺一個荃灣迴旋處，咁啊真係交通意外，咁啊佢就冇表面傷痕喎，咁啊但係翻到屋企呢，佢就呼吸困難，咁於是即刻入咗急救室，咁呢就發現咧血壓呢高到180，咁啊所以呢，我就已經唔對路喎，下個星期我一定要帶你去睇心臟科醫生，做晒處理健康嘅問題之後呢，又去問法科啦，今次法科呢，佢就話啦。原來你有一個女靈又黐住咗你，而嗰個女靈呢，知道你嘅心底好，所以呢，佢想做呢個交通意外出嚟。李先生冇表面傷痕，但係你要家人知道佢身體出現問題，所以就跟進佢一連串嘅身體問題啦。咁樣咯。你知唔知我想講啊？第一次嘅交通意外，第二次嘅交通意外，第三次嘅交通意外，其實我想講，次次都想攞佢條命㗎。但係佢話第二次唔係提醒佢咩？唔係啊！你諗下，如果佢唔係佢自己好小心啊，不如去醫院啦。其實你知唔知點解我頭先第一次交通意外，我話你哋唔好以為冇事。其實你哋點解去醫院呢？我曾經就係有啲人撞完個電單車，覺得冇事，脹晒個頭，一除個頭盔喺後邊爆血啊！咁你翻咗屋企，你處理唔到㗎，真㗎。我成日都話人生係要學習㗎，OK？嗱，係啊，聽啦，OK？因為呢件事係要好麻煩幫你解決，係啦，好啦，再聽埋恐怖嗰部分啦，係啦，咁我法科話原來你第一次嘅交通意外已經黐住你身啦，佢一路都唔肯走，點解佢依家出現咧？佢可能差唔多時間要走，佢調翻轉好心急。咁啊，點解我就要提我先生係要去揾呢個法科，要嗱一聲去做呢件事呢？因為我2024年嘅12月開始呢，我就屋企要做個鋪嘅地下嘅磚。咁啊，做緊之際呢，咁我就接近新年啦。咁我自己都係佛教嘅，咁我就於是呢，用咗一啲撞粉呢去清洗間屋。咁呢，我隻狗好中意想鼠入嚟嘛，我話俾佢入嚟啦，咁啊俾佢入去間屋。咁每間房入下，咁啊入下我先生間房，咁啊跳咗我先生張床，好開心啦。咁跟住咧落唔到嚟喎，咁啊抱佢落嚟啦。好啊，隔咗第2、3日，咁於是佢又係如是者上咗張床，佢唔肯落嚟啦。咁我去廚房嗰度整啲嘢，我諗住由得佢自己慢慢落啦。點知唔扮一聲喎，隻狗並扮一聲，咁我即刻衝入房，我發生咩事？咁佢好驚啦，咁啊弊啦。我喺嗰刻我耷低頭再望高。就經過我個女間房，望穿到我先生間房有個女靈係紮住個髻，背住喺個電腦台度。咁我當時嘅心計係好驚啦，我話唔係嘛，俾我見到呢啲咁嘅嘢，但我唔知點解隻腳又照直行喎，再行前啲
眨下眼，個女靈咧就跳咗落張床度。今次咧就擰住面啦，佢就塊面咧係米白色，即係平時人肉色啦，冇眼冇鼻，搽咗紅口唇膏，個嘴好大嘅，對住我笑。然後件衫咧就紅白色，好似人哋結婚嗰啲啦。成個畫面係灰灰暗暗，淨係見到佢嘴唇好紅，同埋件衫紅紅白白色。咁我再眨眼，跟住就見到咩呢？回復翻正常嘅當時嘅畫面，就冇咗呢個女靈。咁我心就好驚啦，我就因為我見到呢件事，我唔敢話俾我先生聽，我驚佢喺間房度瞓好驚。咁於是呢，我就催佢話約我法科要見啦。而去到法科，佢就話俾我聽有個女靈黐住我先生啦，就係咁啦。哇，好緊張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間呢，我哋要交俾風水，因為佢不停喺度你講嗰時呢，佢已經做晒所有功課，我度眼尾已經見到啦。咁啊，風水先講佢發生乜嘢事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法科師傅咧都講中咗嘅，但係咧有啲嘢我需要補充嘅啊。其實佢係真係有個女靈係第一次意外係跟住佢嘅，係女靈嚟嘅，因為呢個係陰性能量好強嘅，男人就陽性啦，女人就陰性啦。咁咧嗱，乜嘢叫做交通意外咧？呢個可能冇講清楚。交通意外咧喺古代嚟講咧，我哋叫做路都為水。車水馬龍，其實咧係一個女水鬼嚟嘅。哦，係一個水債，係一個水險嚟㗎，係啊。水險啱先點樣計都係一個即係水險。即係如果我哋用對付陸地嘅啲靈體嘅方法咧，係冇咁容易完全對付到水鬼嘅，因為水鬼嘅靈力啦，同埋呢個自由度啦，係更加強啲嘅。即係話呢個女靈嘅話，一日未搞掂佢嘅話，咁係咪即係其實呢個女靈係一定要攞佢老公走先嗱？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，依家有啲咁嘅跡象啦。同埋咧，第二個咧就係住緊嗰間屋都存在咗問題。住咗嗰間屋都係一個養緊嗰個靈嘅一個地方嚟嘅，係啦，佢一個係跟人，同埋咧，你其實都喺間屋度見到個人形嘅煙幕噶嘛，叫做顯化，能夠顯化得俾你睇，其實就好勁噶啦。咁樣，冇錯。咁其實我咧就佢能夠現形都其實都幾厲害噶啦，係。咁啊，第三個咧，你自己因為你自己係學過一啲嘢啊嘛，咁啊用咗一啲並唔係好犀利嘅術法，同佢做咗一啲對抗，咁就即係叫做關公面前耍刀仔啦。咁佢咁肯定激嬲我啦。咁你激嬲咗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你認為你咁嘅嘢能夠通靈嚇？我話俾你知乜嘢叫做真真正正嘅靈體。所以咧就1、2、3同埋咧呢個女靈，我哋通過嚟睇咧係同即係先生嗰邊嘅一啲女性過咗身嘅，即係血緣關係㗎，係有啲即係啲債，有啲債佢冇辦法攞到，揾咗你先生個呢邊去攞嘅。哦，明白。係啦，所以就綜合睇咗咁多嘅問題咧，我先俾一個你短期內可以頂一頂嘅先嚇，因為咧呢個真係要行一啲法事先能夠超度到呢個女靈，同埋佢個能量比較強嚇。即係先攞啲術法頂一頂先咯。好，風水師傅，我想話咧，因為呢個女靈咧，其實喺我個法科師傅嘅情況之下咧，係 confirm 咗佢係有喺度啦。咁但係嗰日我冇同個法科師傅講，我真係見到佢，但係佢已經講話係喺度嘅。咁而佢問佢可唔可以即場我幫你請走佢啦？即係問我個女靈唔制，即係抌咗啲聖杯，佢話唔制。扭計啦，咁於是咧，我個法科師傅咁啦，一係我幫你做一場超度啦，做一場超度得唔得啊？都唔係好制，咁佢就講咗做3年嗰個嘅嗰個叫即係譬如燒衣包啊，或者係裝香嗰啲，就要附加啲一樣嘢，佢至肯 settle。係嗱，而家睇以我哋嚟睇咧，就並非咁簡單。嗱，不如咁啦 ，Rebecca， 我成日都話咧，即係我哋係可以。幫人幫到尾啦，即係命運解勒師就係咁啦。阿風水大師兄親自嚟你屋企幫你去處理咗佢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因為
我日日都瞓唔到啊，好凄涼。係，嗱，係啊，唔好諗住個個都可以啊，但因為佢呢個 case 係真係要出馬，即係出馬嘅意思，即係有啲就係可以教你點樣做，冇錯。但係佢呢個好嚴重，因為同性命有關就太嚴重啦。OK，係好嘛？因為佢個屋企咧係你陰性嘅能量嘅累積啊，累積得太多啊，我驚你話驅咗之後。唔擔保佢唔會有其他嘅再翻嚟，係因為咧就係阿思豪好，但係我要再講多次，真係唔係個個可以，係啦，真係唔係啊！我哋而家已經好多人嚟揾我哋啦，但係我哋真係唔可以個個都話我派師傅嚟屋企㗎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即係風水大星咧就會親自去幫阿 Rebecca 啦，咁當然咧其他朋友仔咧都係可以繼續。